今日客人要求定製一個明星同款髮型，髮型攞返嚟就係無配，好長冇任何髮型，需要髮型師一刀刀剪出髮型，提前同客人確定髮型長度。定出長度後，換上有五官的模特頭。好多時咧，我哋剪呢啲底線嘅時候咧，你睇到好似齊咗咁，但係咧，我哋嘅頭髮係會喐動嘅。只要你喐嘅時候咧，佢又會有好多唔齊嘅出嚟。所以咧，我哋係同一條底線要重複剪好多次，先至可以剪得靚。就例如好似呢啲位置咁。不斷剪咗又再梳，梳咗又再剪，同埋唔同嘅角度。我哋咁樣耷低頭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有啲凸出嚟嘅時候又要剪。但你抬高頭嘅時候咧，你係睇唔到㗎喎。所以咧，我哋一條線睇落好簡單咁，但係咧一定要重複去唔同角度去修剪，先至可以剪得靚。無論你低頭又好，風吹亂嘅時候又好，或者係抬頭嘅時候好，呢個型都唔可以變，所以一條直線靚真係要好細心去處理。由於每個髮型都是我親手剪，每個髮型都有獨特性。其實咧，我哋剪假髮嘅時候咧，比剪真人頭咧更加有難度，因為咧佢第一個係唔會生長，剪出嚟係咩樣就咩樣㗎啦。第二個咧，佢係唔會好似我哋真人髮咁，有時我哋剪開音嘅人就會知道啦。喺髮廊剪完之後，返屋企一洗咧，佢會有少少收縮，個收縮嘅幅度會比較大。假髮咧就唔會啦。咁好似呢個劉海咁嘅話咧，我哋呢個模特頭嘅額位咧，佢係一個標準額位，但係咧真人額位嘅話咧，係有各種好特別嘅額頭都會有，高嘅、低嘅或者係好窄嘅，點樣嘅形狀都有。我哋剪嘅時候一定要預留少少空間，最尾去最確切咁樣去修剪，一步一步咧都要慢慢嚟，唔可以一下子就去剪得太過犀利。我哋先設計喺呢一個地氈呢個位啦，咁然後咧闊度咧唔好一下子剪到咁闊，因為每個人適合嘅闊度都唔一樣，要根據面型嚟去剪。如果額位比較窄嘅人咧，盡量會剪得闊啲，開闊啲，令到個面型咧更加協調啲。咁如果係額位好闊嘅，呢度又好闊嘅咁樣嘅話咧，我哋首先咧就唔好剪到咁闊咧，係希望留多啲長嘅地方，去將闊嘅面型咧去修飾更好。所以咧，我哋而家設計嘅呢一款咧就唔需要剪咁闊嘅，兩邊係要留多啲去修飾面型啦，修飾呢條花位啦，修飾呢個咬肌啦，同埋呢個額位啦。所以我哋要剪到唔好咁厚嘅劉海啦，就短短地咁樣嘅。佢齒形咁樣落刀咧，就為咗切口更加自然。我哋過翻啦，可以過翻嚟呢邊，過翻嚟呢邊咧都好自然嘅。跟住然之後咧，剪少少嘅層次。OK 啦，經過我3個鐘嘅修剪咧，呢一款髮型咧就已經剪好啦。其實咧，我哋做一頂好嘅假髮咧，同埋更加適合你嘅假髮咧，從選髮質開始，就每一步都好重要嘅。選髮質啦，選網底啦，選呢個材質啦，同埋勾織嘅手法啦，都係非常重要嘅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坐正個人嘅時候咧，風吹動呢啲頭髮嘅時候咧，呢個型都係唔可以亂嘅。所以咧，裡面嘅結構細節係非常之多嘅。然後咧，劉海頭先講到嘅又係一樣嘅。咁我哋嘅長度要到邊一個標準咧？例如好似而家呢個咧，可以往前放，亦都可以往側邊咁樣梳嘅。我哋都會根據客人嘅要求咁樣去做出嚟，即係效果嘅話咧，係完全根據你嘅面型適合同埋你中意咁樣嚟去做嘅。包括頭髮嘅顏色都係一樣嘅，由你選材開始嘅時候咧，亦都係一樣，顏色都確定埋㗎啦。大家如果有想要做嘅任何髮型咧，可以嚟
廣州海珠區江南西路100號之4咧，揾我阿飛啊，我會根據你適合咁樣嚟去設計髮型嘅。